大家好啊，咁我係鬼盤追擊手，咁今次咧係首次咧喺 YouTube 上面咧同大家去分享翻一啲賽事嘅，咁我主力咧會係喺呢個瑞超啦、物超啦、同英超啦，同埋日職上面去進行一啲賽事嘅分析嘅。咁事不宜遲啦，咁先講翻今週嘅瑞超先。咁當然啦，馬會都未開盤嘅，馬會一般都係瑞超比較後少少，可能去到禮拜五啊、禮拜六先至會有盤口出現嘅。咁但係我哋都要做好個預習先。咁睇翻今週呢幾場賽事啦。咁我會喺 YouTube 度分析翻一啲主要賽事啦。咁如果你想睇到比較全方位啲嘅，咁可以加翻我嘅 IG 啦。IG 嗰度會有多少少唔同嘅一啲臨場啊嘅分析啊嘅或者係一啲盤口上面嘅變化，咁睇下會唔會都帶到一啲啟示俾大家啦。咁事不宜遲，咁今週瑞超咧，我想介紹翻一場就係迪加科斯對咸斯達斯呢場啦。咁迪加科斯呢場咧賽事咧，咁而家你見到其他博彩公司可能就係大概半球到啦，咁都讓得辣嘅喎。即係你睇翻其實一隊尾二嘅球隊第15名，迪加科斯而家26場6勝5負，唔係6勝5和15負，得27失48球咧，咁係23分嘅。對住咸斯達斯咧就係26賽8勝4和，就14負。咁啊28分，咁呢場都係好關鍵之戰喎，即係隨時係一場，即係降唔降班咧，都有一個好關鍵嘅作用，因為執翻4周嘅賽事嘅啫。咁但係呢隊迪加科斯咧，我都有睇佢近幾場嘅賽事點樣踢，完全你係估佢唔到，而家係排緊第15位嘅。咁啊睇翻啲賽績先啦，迪加科斯嗱，其實呢幾場我都有睇嘅。完全我係感覺到佢係中上游分子添，我直情係覺得佢係，即係如果你未睇佢個名次，第一啱啱就和咗佐卡頓斯啦，咁啊臨尾射咗球世界波中柱彈入啦，咁成場波迪加科斯踢得唔差㗎，咁所以都唔係俾人撳住嚟砌嗰啲嚟㗎，係啊，反而係佢撳住人哋嚟砌㗎，係啊。咁所以佢主場咧，其實係有啲能力嘅，同埋見到班球員係搏晒老命嘅，即係好少見一啲榜末分子係可以咁 impressive 咁樣踢到一啲咁嘅波出嚟。咁啊，跟住嗱，贏艾夫斯堡呢場我都有睇嘅，又係贏2-0，跟住臨尾失翻球咁樣。咁作客艾夫斯堡贏到波嘅，直情係 OK 嘅，仲有13個射門。係啊，咁啊又贏埋近況超好嘅天狼星，係啊，咁啊3-1，即係先輸1球後追3球，補時階段連入2球。咁所以你話佢揸住呢幾場嘅賽績，佢輸俾米贊比，米贊比確實係一隊好強嘅球隊嚟嘅。咁你都有8個射門，雖然0射中，但係唔失禮嘅。話晒啲榜首，輸1球合理嘅，作客和到馬毛。即係你睇到呢5場，佢基本上全部都對啲強隊嚟嘅，大佬。你都係輸得1場。咁今次對翻呢場咸斯達斯啱啱輸俾奧斯達，即係尾3嘅球隊就輸3-0，係啦，完全係冇得打嘅，好似嗰場係啊。咁啊，所以你話佢雖然佢係偶有佳作嘅，佢又可以睇下先啊。我記得有幾場都踢得幾好嘅，係啦。咁佢呢場對佐卡頓斯啦1-1啦，係啊，即係當時佐卡頓斯個狀態都唔差嘅。咁跟住就佢比較飄忽少少呢，咸斯達斯突然之間有一場又好似好想去贏咁樣嗰啲球隊嚟。咁但係呢場我就一定係會買呢個迪卡科斯噶啦。
即係我相信馬會可能就平半低水啦，我估計係啊。咁呢場波要護級，戰鬥力毋庸置疑噶啦。咁你話對鹹斯達斯佢即係比較飄少少，就算佢真係唔飄啦，佢都夠唔夠實力去贏呢？都係一個疑問。係啊，咁最起碼而家主隊係話俾我睇，我有睇過佢踢嘅，佢有功力嘅。係啊，即係我唔知點解佢之前係踢啲咩波，之前我冇留意呢個球隊，但係近幾場我係有睇過佢踢咧，係踢得真係你完全係唔覺得佢係一隊咩嘢嘅球隊。所以今場呢，今個禮拜呢，我都會暫時都會睇好佢嘅，係啦。咁啊，係咯，咁啊初盤都係半球嘅咧，一般啲博彩公司，咁馬會都係未開啦，係。咁啊，我自己就會用呢場去做膽咯，喺水超上面。咁但係當然啦，而家都係一個預習啦。咁臨場睇埋啲飛數啊，或者係一啲變化咧，都可能會影響個決定嘅。所以大家記得要加翻我 IG 先，係啦。咁 IG Story 上面咧都會定時有更新嘅。咁睇下會唔會都帶到一啲啟示俾大家啦。咁今次嘅瑞超推介喺 YouTube 嘅第一場，希望可以旗開得勝啦。咁啊，推介呢個迪加科斯嘅，係啦。咁係啦，記得都係小賭怡情啦，量力而為，長賭必輸嘅。OK，咁就係咁多。咁就係啦。咁記得訂閱翻呢個 channel 啦。咁同埋加翻個 IG 啊。好，唔該晒。